幾百萬嘅屋，你掛算假嘅？你又賺咗嘛？唉，好耐冇見，我哋又唔記得啦嘛。呢度起晒大屋，係有咩兩皮啫？喂，趕廠兩貨，老皮，老皮，哇，你晒啲咁老屎幾靚老士啊！仲有咩位啊？下棚位，下棚位，支酒嘅，紫酒位。喂，上一年嘅唔要啊，因為咧紅今年差幾倍，我咪留翻一田買今年啊，同你買啲老嘅啦。有幾好嘅。4孔啊，大佬啊，好多錢啊就，好，喂，靚女啊，哇，嗱5帝錢就好用啦，好心你啊掛翻轉陣㗎啦，你陣交啊，唔好埋佢。上網埋，唉你唔揾我買5帝錢，幾百萬嘅屋你掛算假嘅？你又賺咗嘛？我梗係陣㗎啦，專門收紅錢收古董嘅。得閒揾你研究啊。3斤地換轉陣嘅，如果我陣嘅冇掛住幾百萬，你掛錢係啦，屌掛錢工藝品啊，買5帝錢揾我，明年啊開寶麻講你聽啦，你同嚟老公開個會，下星期你啊，好啊。你約我啦。